多謝呢個團隊，多謝導演，多謝咁多位演員好努力咁樣拍咗一部電影，好好地咁去提醒我哋每一日生活最重要嘅係乜嘢，或者面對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樣面對。所以我覺得係一部非常有力量嘅電影嚟嘅。睇完都未係好出得到翻嚟嘅，咁但係真係好感激呢個團隊啦、導演同埋咁多位演員。又再次拍咗一套咁好嘅電影。破地獄呢套電影係好有香港嘅一個傳統文化啦。咁呢個傳統文化，的確我覺得係要大家首先要認識咗先啦。咁點樣去繼續去保留呢樣嘢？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香港都需要一種傳承或者俾人記得嘅一種習俗。咁我覺得呢個電影係大家必須要支持。因為陳浩然導演我自己本身就合作過啦，導演嘅功架或者佢成個嘅編導所有嘢，我覺得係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咁然後每一位演員都做得好好，我係好中意呢套戲嘅犀利係我哋講呢係真係冇用，我覺得係真係需要入場去感受一次，你就會明白呢一套電影嘅威力。請大家入場支持《破地獄》。